喺香港起咗咁多大校。梗係啦，你去咗澳洲成3年㗎啦噃。你死鬼老豆在生嗰陣時，我時時都話佢㗎啦，淨係得你一粒仔，叫佢唔好俾佢咁遠讀書啦。佢又唔聽我話，結果臨死都唔得個仔送終。媽，爸爸唔係話唔聽你話，佢無非為我前途着想啫。佢個身體咁好嘅，又有邊個估得到佢忽然間染到急症？我搭巴士，身為小職員搭巴士至似樣。咁架車咧？借俾我搬行嘅。又好，老劉，巴士站。啊。上車就係荃灣，快公子飛車。哎呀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唔緊要。荃灣華業布廠，荃灣華業布廠，你又去華業布廠？係咪去華業布廠返工啊？返工嘅。華業布廠落車。你又去華業布廠返工？係啊。咁仲唔落車？哦。
你今日咁正經啊？因為聽日你要扯啊，咁你唔留我？我留你，係咯，我喺呢度冇親戚朋友，你唔留我，梗係要扯啦。我唔留得你嘅。點解？你唔好問啦，世事嘅嘢好多冇得解嘅。講先識你呢？點解？係咯，如果你喺澳洲耐啲，我咪可以喺澳洲識你啦。或者我哋可以一齊嚟香港，聽日咪可以一齊去日本啦。你唔會喺澳洲識到我嘅。點解啊？我都話世事嘅嘢好多冇得解噶啦。我都唔明你講乜嘢。慢慢你就明噶啦。